嗱，各位觀眾、各位網友，嗱有啲咧網友問我肥榮愛德華河點解 hater 咧咬住你唔放嘅咧？同埋點解成日攻擊你啊？你點樣得罪佢哋咧？其實諗下咧，我主要揾到原因，就係主要就係我 hater 全部都係共產黨派嚟嘅奸細。嗱，其實咧有跡可尋嘅，點解咧？因為有時嚟講咧，我驚到 hater 咧就阿老仲榮攞政府着數，又屌鳩政府。其實呢個套路咧就係正就係呢個支那人呢個共產黨嘅所謂恩主心態。共產黨養你班仆街用老眾嚟養你班撚樣，你班樣應該要對我三跪九叩，應該要感謝我。應該咧唔應該忤逆我，呢一正就係共產黨嘅套路，同埋嚟講咧，因為正就係啲共產黨嘅奸細或者打手就話你肥榮你攞老眾咧就唔應該屌政府，同埋咧你係恩將仇報，因為咧政府俾着數你政府養大你，所以咧唔應該屌政府。正就係咧，再者用呢樣嘢嚟中傷我，就話啦。肥榮攞老眾㗎，信唔過㗎。肥榮白卡嚟㗎，講啲嘢咧就九唔搭八㗎，咁我只能咁講啦。咁我先莫講話，我攞老眾又如何啫？我白卡又如何啫？我講啲嘢有冇道理先？反之亦然。你班樣係正撚常啦，收錢做嘢啦。咁你班講啲嘢係唔正常啊嘛，係冇道理啊嘛。再加上共產黨咧係一班好撚奸詐嘅撚樣嚟嘅，你老母臭閪，佢知道收買得嘅就收買，但不過佢知道愛德華河肥榮係一個永生永世都係共產黨嘅走狗同爪牙戰勝唔到同埋收買唔到嘅癲佬嚟嘅，或者傻佬嚟嘅，所以佢咪點啊？咪人格謀殺肥榮咯，咪中傷我肥榮咯，話攞老眾話樣衰話弱智咯。咁呢樣嘢咧，真係唔係講笑，真係全靠上天賜我屬天嘅智慧，令我明白到原來點解成日俾人中傷啦，成日俾人攻擊啦。原來主要唔係因為我黑人憎係因為我正義上帝係企喺我嗰邊㗎。主要我明白到呢個世界上有一個最邪惡嘅集團，就係中國共產黨，而攻擊我啲全部都係中國共產黨嘅爪牙，而地獄將為佢哋打開大門，然之後燒鳩佢嘅春袋。講完啦。